感冒差不多快好了，但为何咳嗽始终都停不了？天气闷热的时候，不少人吃东西时都会配冰凉的饮料，但原来冷饮喝太多，又經常出入冷氣房，就是讓人久咳的主因。另外，我哋知道年輕人啊、青壯年最中意食一啲生冷嘅食物啦，中意食一啲飲啲凍飲啊，譬如好似我哋而家好流行飲啲珍珠奶茶啊，或者飲凍奶茶啊、凍咖啡咁，其實都會令到嗰個脾胃容易受損，咁容易身體產生一啲寒濕啊咁嘅情況。咁如果真係咁啱，再有啲外感嚟引起嘅話，就會令到嗰個咳咧比較難好一啲。中醫師提醒，久咳痊愈之後，可以嘗試快步走和練習腹式呼吸，可以改善體質和增強肺功能。而飲食方面，就要盡量保持清淡，冰冷和辛辣食物就少吃為妙。慢性咳嗽除了容易傷肺氣，脾和腎都會受到影響。如果出現痰多色白、拉稀以及食慾大減等症狀，就屬於肺脾兩虛。譚醫師推薦可煮山藥健脾湯。個湯水嘅材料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包括咗栗子同山藥。山藥咧，即係我哋平時香港人所講嘅淮山。煲湯嘅時候咧，可以適量加翻啲瘦肉落去一齊煲，咁就可以噶啦。而經常上氣不接下氣，晚上上廁所次數頻繁，手腳冰冷的人就屬於肺腎兩虛，他們就可以吃黨參核桃湯。黨參核桃湯嘅材料其實好簡單，包括黨參、核桃仁，即係我哋平時講嘅核桃肉，同埋山薑。坊間止咳的配方很多，但如果不清楚自己體質而胡亂飲用，可能咳得更厲害。譬如有啲病人好似有時咳啊，都中意煲啲龍脷葉啊，甚至乎煲啲羅漢果水嚟飲。咁其實龍脷葉咧本身係一啲清熱潤肺嘅作用，佢對一啲痰多啦、偏黃痰嘅咳嗽會比較啱啲。而羅漢果咧就要去本身佢係一啲清肺利咽嘅作用，佢會對一啲咽喉發炎嘅咳嗽會啱啲。咁如果咁啱你係一啲屬於虛寒嘅咳嗽，咁本身淨係有喉痕癢，咳嘅時候啲痰主要係白色嘅，又好比較清稀一啲咧。咁你咁啱如果真係飲咗龍脷葉或者羅漢果，就反而令到咳嗽程度會加重，喉嚨痕又會多咗，甚至乎夜晚咳都會多咗。咁所以其實嗰個咳嘅情況咧，大家一定要按翻自己嘅體質去做翻嗰個飲食調理咯。